從前阿賢成日攞咗個月餅出嚟，跟住切咗一半。丁敏珍咧食咗一份，咁呢個佢食咗1/2塊啊嘛，係咪？第二個同學仔又嚟啦，咁佢過嚟嘅時候咧，原上一樣攞咗個月餅出嚟啦。咁跟住咧，今次咧諗住，哎呀，驚佢食得多身體唔好啊，所以我咁樣切成4份，跟住俾1份佢。咁呢個即係1/4啦，係咪？我可唔可以話 A 同學同 B 同學加埋就食咗2塊月餅？如果你咁講嘅話，咁我切，咁切99%都叫咗件餅嘅咯喎。唔同分母嘅時候，我哋係唔可以就咁樣相加嘅，我哋就要將佢嘅分母變成一樣，即係通分。例如我哋用呢一條題目去到做，佢哋兩個嘅分母8同埋4。LCM 平時我哋會用短除法揾噶嘛，用2除啦，跟住再用2可以除啦 ，L 字形成落去，2乘2係4，4乘2係8，所以 LCM 就係8啦。因為我哋要揾咗 LCM 之後通分，我當呢個8就係我嘅目標。第一個本身係8%啦嘛，唔使變嘅，咁我哋照抄落去7%。但係問題嚟啦，1/4點樣變成8%呢？我哋話用乘法去變大佢嘅，上下一齊乘以2，就會變成7%加2%啦。答案就係9%。學校如果可以用假份數做答案嘅，直接寫9%噶啦。但係有啲學校唔得嘅，要變翻做大份數嘅，1又1/8，